以落嚟有請兩位新人 Herbert 同 Jenny 宣讀誓詞。我請在場各位見證，我李浩然願以你光顯為我合法妻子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汪以願意你李浩然為我合法丈夫。好，而家有請兩位交換戒指。而家正式有一個簡單而又隆重嘅儀式，大家鼓鼓掌。大家再繼續鼓掌啦，鼓到佢哋停為止啊！好啦，以下落嚟有請Herbert 同 Jenny 去切蛋糕儀式。女女咧？好，同埋女女一齊切蛋糕。好，而家我哋有請各位嘉賓一齊舉杯祝福 ，make a toast to Jenny 同埋 Herbert。冇杯嘅可以拍掌，冇杯嘅可以拍掌。同埋佢哋嘅可愛嘅女女 Ellie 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。
好，以下落嚟咧就有請新娘 Jenny 有啲心情嘅對話，想同 Herbert 同埋各位講嘅。我好緊張。首先我好多謝咁多位朋友啦，今日能夠上面嚟到我同 Herbert 同埋 Ellie 嘅呢個 party 啦，好多謝大家。我要好多謝我哋呢班好兄弟姊妹啦，今日能夠嚟到幫我哋打點一切啦。我要好多謝我哋嘅爹哋媽咪，因為佢哋對我哋好 supportive 啦。尤其是係我嘅爹哋媽咪啦。我冇諗過自己會喊啊！我好多謝我爹哋媽咪啦，因為由我陀住阿 Ellie 一路去到我坐月，去到而家，佢哋都係幫咗我哋好多咯。日日煮好多好嘅嘢俾我哋食，同埋又日日嚟過嚟幫我照顧 BB， 咁我真係好感激佢哋。咁另外我當然要多謝我老公 Herbert 啦，因為呢段日子佢陪伴咗我，一路陪住我，同埋俾一個好好嘅女女我，咁令到我嘅人生係更加充足同埋精彩㗎，係啦。你指緊佢啊！好大鑊啊！我冇諗過佢會喊嘅，其實。真係唔好意思，可能要阻大家長少少嘅時間，因為我真係驚我自己唔記得，我都準備咗一個幾頗長嘅 speech， 都係啦，多謝各位親朋戚友參加我哋三口子嘅結婚典禮同埋 Ellie 100日嘅生日。如果招呼唔到嘅，多多包涵。今日其實同時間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多謝幾個人，但係我都好驚我講唔完，我都已經喊咗出嚟，因為我準備呢份 speech 嘅時候，我自己都喺度喊，咁希望大家唔好笑。首先我都要多謝 Jenny 嘅爸爸媽媽。因為佢哋為我哋三個都忙咗好多，由 BB 未出世，日日都由自己屋企搭地鐵去到我哋屋企，幫我哋照顧 BB。我係冇仲會幫我哋準備我哋嘅晚飯，等到我哋返到屋企可以有得食。我外父更加喺我唔得閒嘅時候，會車出車入，幫我車 BB 去做 check up 啊，咁樣。我近排仲要搬屋，我仲要我外父幫我抹冷氣，我好開心之餘，我亦都好內疚，因為我有一個老人家係憂心為我哋三個。但係我請 Jenny 嘅爸爸媽媽放心咁樣將 Jenny 交俾我，唔好再為我哋憂心。應該係去盡情去享兒孫福嘅。另外一個我要多謝嘅係我爸爸。其實我好細個
我就好驚我阿爸。佢一唔出聲我就好驚，因為個樣好惡，同大家在場各位見嘅係一模一都完全唔同樣嘅。但係我都唔知點解，就算佢好惡都好，我都好愛我老婆。我細個最開心嘅就係佢會叫埋我一齊落去抹車，抹車嘅時候佢會叫我去買2支葡萄適，仲係薏米嗰隻，而家冇得賣㗎。雖然我同我老豆相處嘅日子唔係好長，但係我好多謝佢，佢教識咗我作為一個男人，我點樣去獨立，我點樣去照顧自己。所以冇佢就冇我，爹哋我愛你。生一個小朋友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其實有邊個女仔係唔貪靚？有邊個唔怕生咗之後會走咗樣？對於咁貪靚嘅 Jenny 嚟講，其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我知道要佢忍口唔食嘢，因為好餵食，所以係好難。仲要唔俾佢沖涼，因為佢有潔癖，真係仲慘過叫佢唔化妝出街嘅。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好好彩，我娶咗一個靚老婆。就算生咗之後，大家都唔覺得佢生過嘅。咁除此之外 ，Jenny 唔止係我老婆，亦都唔止係阿 Ellie 嘅媽媽。佢仲要喺我失意嘅時候做我嘅社工，去開導我，去輔導我，去分享我嘅憂心。喺我需要意見嘅時候，佢會做我嘅顧問。喺我肚餓嘅時候，佢都會煮嘢俾我食。尤其是喺我病嘅時候，朝頭早6、7點鐘，佢會煮定啲水餃俾我食。仲有打點屋企嘅家頭細務。其實呢一點一定都喺我心入邊嘅。我諗每一個拍拖嘅情侶，或者每一對結婚之後嘅人，都有吵，都有鬧交嘅時候。尤其是特別我同阿 Jenny， 我哋係同一日嘅生日，性格好相似，所以鬧交嘅時候仲會好金。我知道有時我唔就你，又唔解溫柔，有時仲會發你嘅脾氣，處事亦都唔夠成熟，但係你都會主動咁氹返我，同埋忍讓我。我喺度衷心咁感謝你對我包容，同埋咁辛苦生咗 Ellie B。喺呢一個月，你可能會記得好奇怪，每一次打俾我，我都喺街，究竟我做緊啲乜？唔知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，我會有一個驚喜俾我未來嘅老婆。本應呢樣嘢其實喺求婚嘅時候做，但係我冇做到。其實我就用咗呢段時間去準備呢一樣嘢，希望藉呢一個嘅機會喺咁多親朋戚友面前送俾你，希望你中意同埋感受到我嘅誠意。
In the restless world like this is, love is ended before it's begun, and too many would like kisses seems to go in the warmth of the sun. When I give my heart, it will be completely, or I'll never give my heart. And the moment I can feel that you feel that way too, is when I fall in love with you. 我知道我哋仲有好長嘅路要走，喺未來嘅日子，我會學好做一個好嘅丈夫同埋爸爸，令你有更多嘅安全感，做一個幸福嘅李太同埋媽媽。Jenny， 我愛你。咁我哋再俾一次熱烈嘅掌聲俾呢對新人 Jenny 同 Herbert。我哋而家喺後面準備咗為大家準備咗好多唔同嘅飲品，可以同埋嘢食，可以各位賓客慢用。我俾你